請勿靠近車門，並且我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. 下一站大澳區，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下一站大澳區，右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Michael Market. On right. 試下啲問好多係傾嘅，佢唔喺度直接用。唔係，如果你落得好多心咧，可以望俾人哋㗎，好啊。係啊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。所以坐前面嗰度，我去咗前面係有乜撚都賣啦，真係唔賣啊，老公嘅。應該就係啦，咩啊？佢攞嚟買啊嘛。有冇多啊？有1000蚊。我想問佢幾多張啊？咁都幾好喎，1000蚊好好㗎啦，好多㗎啦，1000蚊。你無本身嚟喎。佢咪話？你無本身嚟喎，大佬。佢講話有時先揾。有時揾多時。係我直接。差唔多成個工程。我係個負責教練，揾我咪要佢先。梗係啦。什麼叫跨過唔好啊。係啊。佢都唔識做。係啊。佢花完全啲人。係啊。大佬好似有打。有冇啊？阿媽有問題先。即係打個電話嚟，真係自己攞嚟俾人算。打字咩？有俾人算。有時候高語錄，落唔出。你一陣又自己出去食飯。係咪佢阿媽唔知你有你個人？知啊。出去揾你食飯。我唔會啦。係啊，翻嚟。佢知仲拗你。冇理由嘅。但係我平時放㗎。個女知。我唔會講嘅。因為真係媽媽睇到佢講緊有啲咩意思。佢周圍賴咯，成有陣時係打下佢咯。賴咗尿我打下佢，攞嗰啲手巾打佢。有啦，我唔阻佢啊，我唔揾佢入籠嘅。兩隻都周圍走。佢最中意匿喺梳化。我都有放，冇帶落街咯，但係放喺屋企再行。見到我又好開心嘅。我嘅導航機呢邊，有啲光咧係暗，其實係房啦第一廳。
嗰啲咩嗰啲咩電影院嘅。唔係你關心。攞面啊！请勿敲对车门，请不要靠近车门，但半不得进入。我買咗1000蚊狗糧，食半年都未嘅，食半年嘅。我都唔使錢，你唔使錢。喺邊度攞？喺大狗嗰啲啊，我啊知。你同佢好朋友啊？唔係，佢屬於大狗啊。你大狗啊？佢話俾5包狗糧俾我嚟。包。我好似佢廿幾隻大狗啊，即係佢嗰啲。下一站太古，下一站快車站。但我食咗一個月都剩好多喺度。你啲大狗你啲大狗这跟石头鼓楼一起，石头鼓楼一个是市一座区的，这是我们我都食嘅啦，只有石頭鼓樓係啊，坐啊有食嘅啦。我啲都唔係即刻食，因為睇我这收埋，这收優異。好似前一日就面咁講，係啊，我唔係咁多零食嘅，其實你我波頭。空间就大一点，因为3个